喺今日咧就第10日喺韓國，依家走啦。咁呢度咧就去機場嘅巴士站啦，17,000一個人啦，喺 L7樓下嘅啫，明洞。係司機幫你搬入錢入去。係 ，hello， cash。Thank you。一齊坐定點啊？呢個啦，呢個有窗口。呢個要，唔係後邊嗰個唔使搭腳喎，後邊呢個。呢個窗簾拉後啲就得啦。咁上到嚟架車咧係好寬敞嘅，有得搭腳。咁貴少少啊，17,000 won就可以去到機場㗎啦。去 Terminal 1、2都去到嘅，咁大概1個鐘頭到車程啦。好，咁開車。